你而家聽緊嘅係黃明電台本地頻道。邊個？究竟邊個？你究竟係邊個？有個人企咗喺我屋企人嘅神嘅後邊啦。係點嘅樣㗎？佢係一個伯伯嚟嘅。如果呢個遇到嗰個伯伯，跟住就飲神茶啦，喺神係啦，一杯奇怪神茶，跟住就嚟咗啦開始。咁啊事後其實你有問翻啦，即係比較大個啲嘅時候，即係有自己嘅記憶同意識嘅時候就。即係屋企人都不斷咁提醒我，咁當然我到咁大個，我已經冇理呢回事啦咁樣，咁仍然都係繼續。其實都冇咩特別嘅，老實講，可能對你嚟講都已經見習慣咯，係啊，所以仍同佢哋即係你同佢哋即係點講，同見到佢哋啊，或者係有啲時候我喺我舊居嘅時候，我需要真係有機會同呢一班人相處。想知更多詳細嘅內容，請你收聽。好啦，久未露面嘅本地頻道呢個守靈夜話呢，喺今日終於再蒲頭啦。相隔呢個時間應該係成年嘅事啦。有冇咁耐啊？有啊，真係啊，應該有啦呢個節目。咁啊，成上一次應該已經係係咪11年呢？定係10年尾嘅事啦？係啦，咁啊，今次呢5月份強勢回歸啊，終於，因為我哋多咗一個新力軍，係啊，就係阿神師兄。大家好啊，大家好。啲人覺得你好玄奇喎，有幾玄奇？因為你叫神師兄咯，比較神化啊，一嚟啦，神化化係咪？我本身個人係咁。二嚟咧就係你叫師兄喎。冇求其當日求其喺論壇度求其噏個名啫。嗱，大家咧就放心啦，佢係一個好虔誠嘅基督教徒嚟嘅，所以絕對唔係玩嗰啲錄音神功啊，又或者係啦嗰啲咩神打嘅嘢。不過佢嘅背景來歷，點解會咁適合做呢個守靈夜話咧？咁啊一陣間就等阿神師兄同大家講下佢嘅背景同埋一啲經歷啦。好，咁啊喺佢未開聲之前咧，就先講下今日嘅節目啦。咁我哋新一輯嘅守靈夜話呢，長做長有噶啦，應該都會，如果成功的話。咁啊，希望大家呢多啲回應，俾多啲意見啊，等我哋做多啲，做得更好啊。咁啊，今日嘅節目呢，主要就會講下關於一啲上次喺今日好心情度，如果你有聽到直播嘅話呢，雖然嗰段聲帶我仲未放上去啦吓，咁又會有講到啦，關於一啲7月14嘅嘢啦，點解要燒街衣呢？點收呢？究竟你燒嘅嘢收唔收到呢？一陣間講下啦。另外呢，亦都會講下一啲大酒店外面究竟會有啲咩嘢發生啦咁同時間就會講下神師兄嘅一啲所見所聞。同時間喺守靈夜話嘅間場裏面呢，會有守靈故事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好，點啊？入翻正題先嚟啊！神師兄咧，其實係我一位好好嘅同事啦，咁啊，雖然共事咗唔係好耐，唔係好耐，不過咧就好似一見如故咁啊。佢嘅背景嘅故事咧，好特別嘅，就係由細到大咧都會見到一啲離奇古怪嘅嘢嘅。係喎，唔知點解喎，啲稱叫做陰陽眼啊，喺中國人眼中吓，你幾歲開始見到啲咁嘅嘢？其實，哇！如果要真係快勾翻成件
事，我諗應該讀緊小學嘅時候已經開始，即係開始第一次真係見到啲好奇怪嘅。咁但係其實一路都會，即係可能比較奇怪就係我一路都會感應到有啲即係好奇怪嘅感覺啊，好即係唔識解釋到，因為細個唔識用啲形容詞比較弱，咁啊亦都解釋唔到，但係會感受到有啲好特別嘅感覺。嗯，感受到特別嘅感覺。有冇話啲咩？例如毛管戙啊，嗰啲咁嘅嘢嘅類似。我諗係有時候會覺得點講咧？即係我唔係嗰啲，即係唔係一啲病態嗰啲，但係就有時聽到會感覺到好似有人喺身邊啊。即係你個感應覺得你嘅身邊有個人喺度，但係可能其實喺你自己個空間，即係同一個空間入面，其實隔離係冇人。呢個講起呢樣嘢咧，就岔開少少。瑩希細個嘅時候咧，經常發生嘅呢啲事情，即係屋企可能冇，其實冇人冇大人喺屋企，阿妹可能又未必喺我後面，即係可能喺房度我。唔知畫緊畫定咩鬼嘅時候，總係會偶然就會即係會感覺到，你會感覺到好似有人埋緊嚟咁嘅。但係一望去後面，其實就乜人都冇嘅。咁我都細個嘅時候都經常會有啲咁嘅事情發生嘅。但係我諗尤其係你一個人嘅時候，呢個可能比較嗰個感覺會強烈。我唔知大家唔知聽眾有冇試過，真係一個環境係你即係例如一個例子，可能夜晚。如果你即係屋企係一個，即係如果一間房係一間房嘅，咁你有時可能你播緊歌，或者係你做緊功課 however 做緊其他嘢嘅時候，你會唔知點解硬係會感覺有個人喺你身邊。點解好似有啲嘢行過，有啲嘢坐喺我隔離咁？好奇怪嗰種感覺係，即係會覺得有啲嘢喺你側邊啊！即係我唔係好知點樣用形詞咧。有啲人就會用一陣風。一陣風咁啦，有啲好似有啲氣咁嘅感覺啦，即係有啲好似一個人點都會有啲熱力啊或者輻射啊咁噶嘛，咁可能佢就會感應到有一種咁樣嘅嘢嘅存在，但係嗰樣嘢係無形嘅。係啦，咁有時候我哋都會諗下係咪其實會唔會諗多咗咧？其實即係有時候我哋都會諗下，即係我都會諗下其實係咪諗多咗咧？咁但係有時候，當我再大個啲嘅時候，我就發現原來有啲嘢我又唔係真係諗多咗嘅。即係當我未見到一個實際嘅形景嘅時候，係啦，咁可以講下嚟。我即係頭先講點解今日會有兩個主題講喺7月14同埋講緊大酒店。大酒店咁其實可以講翻少少 background 係我自己本身以前咧，我係喺一間好著名嘅大酒店嘅附近居住嘅。咁其實我屋企嘅窗口咧，咁就基本上係喺呢個大酒店嘅側面啦。其實我係好 exactly 望到側面大酒店嗰個 background， 咁同埋會見到佢嗰個即係所謂嘅化寶爐，好大座嗰啲化寶爐。咁所以其實有時夜媽媽咧2-3點會聽到人喺度燒嘢，或者聞到嗰種燒爐，即係燒烤味道，係好濃烈嘅燒烤味。因為我住得比較低層，所以成日都會見到。咁當我真正有一次真係俾我親眼目睹一啲好奇怪嘅現象嘅時候，我又覺得即係當然我自己有宗教背景，咁但係我仍然覺得唔會有咩背道而馳，因為都要即係啲嘢唔可以唔相信咯。有時啲嘢即係俾我見到，當我都好當面見到，我冇理由唔信。其實你見到嘅形象嗰啲嘢啦，所謂即係俗稱朋友啦，我哋叫佢做朋友啦、老友記啦咁。其實佢哋嗰個形象上面係點嘅樣嘅？其實調翻轉睇。可能一般以前我哋睇開嗰啲所謂嘅恐怖片、鬼故嗰啲故事，其實佢哋會唔係成日都話佢哋啲化白煙啊、白晒啊、血肉模糊啊、睇唔到手睇唔到腳飄下飄下。係咯。但我自己見到嗰啲咧，某啲即係大部分啦，都其實係實在嘅。即係佢嗰個形態各樣方面其實好實在。即係我見到嘅嘢都係，即係即係簡單嚟講，你都可能有時行過你身邊嘅一個陌生人。可能無異嘅，同佢哋一樣，即係你會見到佢哋都係一樣，即係我見到嘅形態通常都係咁，即係其實就簡單嚟講就係同正常人就冇乜分別嘅，完全 exactly 就係可能有陣時行個街度大日光日白咁見到都可能，嗰個原來咪人嚟嘅可能。係啊，我見到通常嘅狀態都係咁，咁
成日因為以前可能再講少少，可能以前我自己輩，即係我屋企人啦，係即係我啲長輩，其實佢哋係一啲好即係長輩係做緊啲文藝嘅工作，即係一啲靈幾代人都可能做過靈媒嘅。係啊，其實係即係我翻歐溫媽咪嘅上邊嗰輩嘅，即係啲長輩級嘅親戚，其實佢哋係做開一啲靈媒嘅工作。即係做開一啲幫人問米啊，有啲嘅神客啊，即係我當然去過參觀過，係我每一次去親都會頭痛嘅地方。因為好多係會好痛咯，即係唔知點解係會覺得個頭係好似俾人敲，嗰種嗰個係敲錘仔啊，錘仔敲頭部，壓住一係就敲頭殼咁。係啦，好痛。話說我有一次去天水圍考察，去到有條村入到去。因為點解咧？嗰陣時就同另一個女仔入去嘅，嗰個女仔又係同你一樣嘅，有靈異體質嘅，即係佢唔單止見到咁簡單啦，佢仲見到係有等級嗰隻嘅，即係比較又多一啲嘢啦，所謂。咁佢所見到嘅其中，我哋入到某條村咧，其實佢嗰個格局係出咗少少問題嘅，咁所以就有啲嘢變相就易請難送啦，咁變相。佢入到去，佢都同我講話呢度好多。我話係，我感覺到我個頭好唔舒服。咁其實我本身咁講啦，我本身就冇呢一方面嘅，因為我好少話真係成日見到啲咁嘅嘢，偶然就會可能有啲黑影錫過咁，好簡單咁唔出奇，或者眼尾睄到啲嘢咁，但係好少嘅。但係好奇怪嘅，遇着類似啲同呢啲人一齊出去嘅時候呢，有陣時如果佢遇咗啲好多嘅嘢呢，好多嘅時候呢，可能佢都未出聲，我已經同佢講啊，係咪好多嘢呢度？通常我哋即係好似我哋有即係成日講我哋啲類比較靈體靈質即係比較弱、比較強勁嘅人咧，我通常都唔出聲嘅，即係就算見到都唔出聲，因為一來太怕，即係嚇親身邊嘅人，即係有啲可能我啲朋友可能比較弱。比較細膽，冇理由俾佢嚇親佢。咁有啲可能識咗我好多年嘅朋友咧，咁通常佢都會好，即係佢哋好似咁樣好主動話俾我聽，其實係咪真係會有啲朋友喺我哋身邊嘅？咁我都會 feel 到啊嘛，無形咁無啦啦好頭痛啊！啱嘅，有時候一啲普通嘅人咧，都會有時都會感應到嘅。即係當然佢可能佢嗰股，我唔知係咪可以形容嗰啲股力啦，因為我冇去研究過。咁其實係咪即係佢股力量比較強勁？即係令到一啲未必係好似我哋啲咁 sensitive 嘅人都會感應到咧咁樣。咁我通常我哋習慣，即係我呢啲都係我長輩教嘅，就千祈唔好就唔好亂講，即係唔好亂講。係啦，因為呢個當然我自己細個瀨過嘢啦，即出個事話咗俾人聽，咁或者係兜口兜面指住你話，咦你後面你朋友喎咁樣。係咪你朋友嚟啊？嗰個咁係啦，咁咧就出事啦咁樣，咁就嗰次係點㗎？其實你嗰次開口夾着嚟嗰次，嗰次開口夾着嚟嗰次諗一諗先。嗰次其實好似好細個嗰次我諗可能小學3、4年班啦，8、9歲嗰年，嗰個時候。咁嗰次係一次去清明拜山，咁去拜屋企人。哇！好罩忌喎，但好罩忌。清明最多。係啦，咁我仲要係即係去啲都已經係講當年喺粉嶺嗰個啦。係啦，嗰個地方，咁我上到山頂嗰陣時，哇，好辛苦嘅，因為冇車嘅行上，咁又攰啦，即係當然細個成日會即係會好熱啊，又熱，當每次拜山都係熱噶嘛，一定啊，熱到唔知點，化寶嘅時候仲熱啊，係啊，咁跟住咧仲要上山頂啦，冇車，咁咧個人咧都已經係好唔開心啦，小朋友嘛，即係會扭計，又冇雪糕食，又冇嘢飲啦，又冇嘢飲，咁跟住之後好啦，咁啊跟住阿媽嗰啲就嚟排，咁你坐低啦。咁我就真係坐低咗，咁當然坐個位置就坐咗喺我屋企人嗰個墓嘅前面，即係祖先嗰個前面啦。咁所以就變即係起碼唔會係坐咗人哋。係啊，唔會坐喺人哋台基度啦，千祈唔好啊！唔好，千祈唔好坐。即係就算你幾攰，你寧願坐翻。即係嗱，師傅教路唔係我教路啦嚇咁啊！真係㗎，講真嗰句，你好不經意望到人哋個墓碑唔緊要，係即係第一你唔好亂講嘢，第二你亦都唔好亂咁踩人哋地方。係。你真係踩到人哋嘅地方，唔該你鞠個躬講句唔好意思啊！呢個真嘅，即係有個誠敬嘅心啦啊！又唔好對住任何一個墳頭講粗口啦，呢個好罩忌嘅，又好罩忌。好啦，咁講翻，咁我坐低咗喺度啦，咁跟住之後，咁我啲屋企人就全部就去咗準備一啲嘢要做啦。係。咁啊，當時我坐咗喺度，
咁咧就喺我屋企人好忙碌嘅情況底下啦。咁當時其實因為其實陰陰地天嘅，當時其實都差唔多接近黃昏，去到上到去嘅時候，都差唔多黃昏嘅時候。咁我開始覺得有啲奇怪，咦？因為其實附近已經冇乜人開始，因為其實開始陸陸續續啲人都會向下山啊，落山咁啊。咁但係我屋企就比較遲咗上去啦。咁啊，跟住可以發現點解？咦，有個人，即係一個人企咗喺我屋企人嘅墳嘅後邊啦。係點嘅樣嘅佢係一個伯伯嚟嘅。如果我冇記錯嘅話，係一個伯伯嚟嘅。咁當時我又冇為意到嗰個咩人嚟，因為其實一睇就知唔係屋企人啦，因為有幾輪上去已經知㗎嘛。咁跟住就見到佢望住我屋企人啦，望住我啲屋企人喺度整理啲嘢啊，裝香啊，去開始打開啲嘢，去點樣去突然間去點樣去燒嘢，燒嗰啲花啲布啊咁。咁佢突然間個伯伯望住我笑，咁望住我笑，咁我就不以為然望咗佢一眼啦。咁跟住咁啊，顧之然就跟住就好有禮貌點頭咁樣啦。你有回應啦，係即係我有回應咗，一定有啲回應。係啦，跟住點頭啦。咁然之後咁啊冇理啦，咁啊繼續，咁我繼續坐喺度唞涼啦。跟住到開始坐下，即係其實就係話當大家都忙緊自己做緊化寶又好攞緊啲嘢嘅時候，你就因為坐咗喺祖先嗰度，就你又面對住佢啦。但係其實屋企人係咪背對住佢啊？應該係嘅。即係調翻轉啦，因為其實佢哋就會係，因為佢哋就喺，我就望住即係我屋企人嗰個墳，係嗰個墳墓個碑啦，佢哋調轉啦。咁佢就企喺我屋企人個碑後邊。你屋企人嗰個即係你嘅祖先其實係乜嘢關係啊？同你？我一個祖輩姨媽。我姨媽最大個姨媽係啦。即係唔係，即係並唔係嗰個墳嘅主人啦，即係你見到嘅。一定唔係，係啦。咁我都奇怪啦。咁跟住即係冇理到啦。咁隔咗一段時間，我仍然即係隔咗我唔記得咗幾耐，可能係10分鐘度啦。咁我屋企人開始就已經插香啦。係咯，開始做嘢啦。咁我就開始見到個伯伯就仍然企咗喺度喎，咁仍然好開心咁，繼續喺度笑住咁望住我哋。咁跟住之後，我就好有個疑惑啦，咁啊就問我媽，跟住我就真係好斗膽咁，一隻手指就指住嗰度，跟住我就同佢講：阿媽，嗰個邊個嚟㗎？咁樣大鑊係啦，跟住我媽 O 晒嘴啦，即刻。當時我好記得呢個畫面，好記得。當時我阿媽望一望我。然之後再望嗰邊，跟住係冇聲出，唔敢出聲。係啦，跟住佢就捉住咗我，跟住就係咪啊跟住佢都扯開話題做緊，叫我幫手做其他嘢啦咁我又唔忿氣，咁又再問，繼續講。你知小朋友呢啲鍥而不捨，嗰個邊個嚟㗎？攞唔到答案，其實就會係啦。咁佢再問多次，嗰個邊個嚟啊？咁樣。跟住我媽只係講咗一句冇問，乖，繼續咁樣。跟住我就好不忿咁樣就算啦，咁啊繼續。好啦，阿媽叫做咩就做咩。你都算係咁喎。我細個嗰陣時我唔係㗎，要去到我媽話收聽，我先至唔再問我。可能我驚我媽啦細個，我比較驚。咁跟住之後好啦，去到完成晒所有嘢咁落山。咁跟住就當時係已經差唔多落山啦，嗰個太陽，即係太陽又未黑得晒嘅天，係啦，即係都仲係即係啱啱黃昏時間咯，落緊山嘅時候，即係落緊山嘅時候。咁頂就落山一路都冇乜特別嘢嘅，咁一路其實落山好快啫，我哋落山都係幾個字嘅時間。咁我就一路覺得一行嘅時候就一路好唔舒服，即係個人好唔舒服。唔知點解啦，即係可能唔知係咪熱得滯啊！阿媽先知為中暑啊，嗰啲叫做。咁但係我即係唔知啦，翻到屋企，跟住就個人就尖寒尖凍啦，開始。應該係一啲中暑啊嘅現象啦，即係一個普通嘅狀況底下就應該係似中暑嘅。因為我當時係可能係尖寒尖凍啊，好口乾啊，開始有發燒啊。係咯。咁呢啲其實呢啲好普遍嘅中暑現象。小朋友中暑呢個一係好平常嘅事，唔出奇㗎。咁好啦，咁阿媽當然就好擔心啦，跟住就隔咗第二日睇醫生，咁我就冇翻學，跟住起身啦，睇醫生開藥，咁喺屋企瞓覺，
咁開始奇怪夢，一路瞓覺發夢，一路夢見緊呢個伯伯，即係唔知一路 repeat 緊有啲畫面係一個伯，係頭先個當係見到個伯伯嗰個樣。咁啊 repeat 咗好多嘢喎，我發現即係唔知個夢境其實好實在嘅，你會見到伯伯。佢係做啲咩其實？我見到伯伯好得意嘅喎，伯伯嗰個畫面咧其實係當時佢係坐咗喺我屋企，因為我屋企當時喺個廳度咧會有張嗰啲搖搖安樂椅嘅，即係嗰啲咧搖下。係嗰啲好傳統藤做嗰啲安樂椅。咁跟住咧我就見到阿伯伯咧就坐咗喺度。坐張椅度就一路嘆茶，但係當然嗰個環境我屋企啦，即係好熟悉嘅一個環境。咁你見到伯伯喺度搖下搖下喺度飲緊杯茶，好寫意咁嘅狀態。咁啊，我覺得啊，點解會咁嘅咧？咁我夢境不斷都係一路見到伯伯一啲好日常嘅嘢嚟嘅，講緊一啲好日常嘅嘢，即係我屋企會做嘅嘢啦。咁我就一路都 keep 住係發緊呢啲夢。咁咧，但係咧就好奇怪，我一路食緊即係睇西醫食藥啦，咁但係一路其實我覺得症狀都退晒啦，即係例如我冇再尖寒尖凍啊，一路都冇口乾啊，乜都冇，淨係發燒啫，都仍然唔退燒，係啦，一路都唔退燒，一路 keep 住一個都頗為高燒，即都叫高燒嘅狀態。咁跟住好啦，咁食咗2日藥之後都唔得，都係退唔到燒，咁。阿媽就開始覺得有啲唔妥啦，即係冇可能發燒發咁耐，咁中暑啫嘛。按道理，如果你症狀退，其實連燒都退埋噶啦。係啦，係好奇怪喎，仲要係所有嘢都退，即係所有其他症狀退，唯一嗰樣嘢唔退，退症燒唔退。係咁跟住媽咪已經覺得有啲唔妥啦，有古怪。係啦，咁因為佢再諗翻起早2日我同佢拜山嘅時候就講過嗰個伯伯講過啲嘢啦。咁跟住我媽有一次熬我，即係我瞓緊時間朦朧嘅時候，佢熬我，熬醒咗我，跟住問我其實嗰日見到啲乜嘢？因為其實我當時冇講得好實啊，係啦，淨係話嗰個伯伯係邊個啊咁。係啦，跟住話我哋見到個伯伯咁樣，咁見到伯伯做啲乜嘢，我俾咗啲乜嘢嘅回應佢咁樣。咁啊，跟住我媽就好快聲就已經知道，有啲嘢出咗事啦咁樣。咁之後點咧？咁之後咧，我哋咧。阿媽就帶咗我去到即係入到新界，咁就係我嗰個壇啊，即係我行，當然即係屋企人嘅壇啦。係啊，嗰個神壇就我第一次去到個地方。咁第一次去到嗰個地方，好奇怪，即係當然係大家有時喺電影見到一啲神壇嘅樣咧，都差唔多嘅。你會見到好多個光咯。係啊，好陰暗啦，係啦，跟住見到好多個牌啦，好多神主牌啦，係啦，跟住見到好多香啦，係啦，插，跟住見到煙霧彌漫啦，煙霧彌漫啦，黑面紋啊，有張台啦，有生果啦，咁有啲杯啊，有啲米啊，例牌啦，例牌嗰啲，有張台啦，係啦，咁但係的確係真嘅喎，係啊，的確係真嘅喎，跟住當喺度念念有詞就唱歌咁啦，係啦，呢個突然間可以遲啲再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噶。我真係親身經歷關於文藝嘅嘢，係啊，好留翻下一集講。係下一集講，係啦。咁跟住去到個地方，咁當時嗰個我嘅長輩啦，咁佢就一見到，即係當然接到我媽咪嘅電話之後，就砰砰聲就要入去啦，即係覺得有啲事態有啲嚴重。咁然之後去到嘅時候，咁我嗰個長輩一望住我樣，所以就係啦，跟住撞殺喎，咁係唔係佢？我唔出得街講粗口。係第一句講粗口啦，咁樣啦，你個啦咁樣啦，跟住之後就話係咪講錯嘢咧？咁啊，係咪有喺啲唔適合嘅時候，唔適當嘅地方講咗啲唔適當嘅嘢？呢個已經係過濾咗嘅説話嚟，係嘛？你當然係文化，即係文化就唔係啞咗啦，已經實際啞咗咁。當然係會中間夾咗好多粗口，係啦，因為我啲水上人係咁，咁跟住。但係佢哋唔覺得係咩回事嘅水上人啊？即係要。講白少少啦，水上人其實冇粗口呢樣嘢嘅，係啦，因為佢哋嘅對話語言裏面，尤其鹹水歌都好多粗口㗎，係啊，但係佢哋嘅語言對話係咁嘅，所以佢實際上佢鬧佢咧，就嗰啲只係助語詞嚟嘅，並唔係有咩特別用意㗎，純粹增強佢語氣係啦。咁然之後去到嘅時候，咁啊坐咗喺度啦，咁當時我仲有印象記得咧係有少少迷迷糊糊嘅人，因為唔係好喺狀態嘅。咁就係知道阿媽叫我坐喺度，
咁啊坐喺度叫你坐啦咁。係啦，跟住坐喺度，跟住就望，即係我係當時唔係正面望住嗰個神神行啦，咁我淨係側邊望住。咁當時係好唔舒服，因為好焗，一來好焗啦，二來好頭痛，係啦，係痛到一個情況係覺得好似即係我當時細個形容嗰個形容詞係爆炸，個頭爆炸，係會爆炸，哇係啦。咁好嚴重喎，睇嚟。同埋我係好抗，我好記得當時我未去到門口嘅時候，我係有啲扭計，我記得我係突然間好驚，即係突然間個心有啲怯，好不安啊！即係成日都講好不安嘅感覺，跟住就唔知好唔想去，非常之唔肯入去啦。總之就即係我當然未去嗰個地方嘅，嗰個地方係我真係嗰陣時第一次去，我好不安啊！嗰個感覺係，即係我覺得好唔舒服，好。即係有啲想嘔啊！佢淨係即係如果一般嘅細路仔就會覺得佢恐怖就會喊啫。係啊，但係我唔係喊嗰種恐怖咯。你係想，我係想恐懼想走。係啦，同埋繼而想嘔。係啦，就好想嘔，唔知點解啦。係可能有機會係搭咗啲長途車嘅啫，我諗。即係咪啊？好遠啊，新界嘅。係啊，新界當年啊，我當年細個。同埋當年嘅交通都唔係咁好啦，新界係啦。都搭長途車都想嘔。咁呢個我都好快樂，即當係其中一樣嘢。係。咁然之後，我入到去啦，勉強俾阿媽半打半氹半鬧。咁入咗去啦。咁坐咗喺度，咁我哋聽到我長輩同我媽嘅對話就已經咁啦，講咗好多嘢，就話可能即係我媽又形容翻俾你聽我當時發生嘅事件啦。係。咁然之後，長輩就開始就喺度做啲嘢啦。咁佢做啲咩咧？其實就可能係喺度已經吟。當然佢講嘅嘢我係聽唔明啦，鬼話係啦，唔知佢講咩啦。咁就見到佢喺度已吟啦。咁又話會殺米，但係冇殺米，淨係佢唔係問米啊嘛，佢而家係講數其實。係啦，佢就望住佢就當時佢就點一點頭，然之後就望住個神壇，係跟住就已經吟啦。好記得佢係已經吟，仲係好大聲嗰啲已經吟，係一粒字都聽唔到嘅，我係聽唔明，即係啲咒語咁嘅嘢。係啊，總之唔係廣東話啦，係唔知咩方言咁樣。咁之後開始個人就開始仲迷添，唔知點解佢一路講一路好迷嘅，一迷到係好眼瞓咯，即係你個人好想瞌着覺咁。係好奇怪，雖然你覺得佢即係我當時形容嗰個感覺係好迷糊，好唔知點樣，意識唔清楚。係啦，跟住又會覺得好眼瞓喎，又唔知點解。雖然我唔明佢講咩，即係嗰種眼瞓就係基本上就係佢喺度吟，你開始喺度耷啦。其實似係我哋平時上堂啦，Miss嗰啲音科工咁頂唔順啊，拍咗落個台度咁樣。或者我哋平時開會頂唔住嗰啲咧。即係想呢個唔出得街嘅，呢個唔出得街。中學當我唔係講而家機構啦，好多嘢。以前機構，以前機構咁樣會瞌眼瞓噶嘛，咁即係有啲咁嘅狀態。咁咧，但你又好個耳仔係聽到佢講嘢嘅，係你係聽得到。即係當然你個人半昏迷狀態啦，我係認為。咁聽到佢講嘢，咁跟住之後開始就個人開始飆汗，係啦，你會見到自己好飆緊汗啦，喺度滴汗，開始退燒，係開始退燒。跟住係滴汗咯，即係我當時濕到個狀態係成塊面濕晒，係我係即係成塊面係好似沖完涼出翻嚟嗰種狀態，係濕到條頸啲汗一路滴到喺啲頸啊衫咧，我係成件當時着緊嗰啲恤嘅 T 恤咧係濕晒，我成件，咁跟住之後就可能係啦，跟住之後就含完啦，含完咗我都唔知含咗幾耐，其實都唔清楚啦，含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咁跟住之後，我就開始意識有啲醒嘅時候咧，咁咧佢就懟一杯嘢俾我飲，符水係類似啦，但係佢又唔係符水喎，我唔知咩嚟嘅。其實我冇問到而家都冇問到嗰杯係咩嚟。係佢嗱你飲落去覺得係咩嚟嘅個感覺？即係飲落第一口。我哋覺得鹹咯，好鹹，好似落嗱，我形容翻個杯嘢俾你聽先啦。嗱，嗰杯嘢其實咧，你望埋佢咧。佢係有啲即係平時我哋見到水係透明噶嘛，冇錯。咁咧佢嗰杯嘢飲咧就似係有少少灰地色，即係淺灰，但係未去到，即係有啲佢類似香爐灰或者係神符燒過嘅灰，但係你飲落去冇渣噶喎，即係冇渣嘅，即係佢要飲，因為成半杯咁嘅 size，即係我哋啲長啲嘅玻璃杯。佢係半杯 size，咁
如果你話即係如果大家見過香爐灰，如果溝水嘅話，即係有渣噶嘛，同埋浮嘅，同埋你啲塵，即係嗰啲灰燼係會浮喺面喺面頭，或者係有啲沉咗喺底，好難飲，好難飲得落去嘅。應該係好難飲，你一係見到飲，你唔好話飲，你淨係聞到嗰陣味要攻鼻噶嘛。係，但我嗰杯嘢咧好奇怪，佢係有少少即係淺灰色嘅東西，係，即係你見到杯嘢係淺灰色嘅，但佢都仲係透透地，即係仲係似水似灰色，有啲嘢物質喺入邊啦，飲落去係鹹嘅，好鹹。又唔係好鹹，係總之鹹咯，鹹水咁啦，類似黐黐地鹹水，係啦，飲到係鹹喎。咁當然第一啖啊，當然喺我細個嘅時候飲杯鹹嘢，覺得係好難飲嘅咯。咁當然又係俾人半打半鬧半冚嘅情況底下，要飲晒成杯嘢啦。即係好似寶礦力嗰啲咁咯，要加啲有味啊！係啊，我咁樣你諗起寶礦力啱啊！嗰杯嘢好似寶礦力嗰隻咁嘅質地啦，唔係個味道，係個形態。係啦，即係有啲好似黏，唔係佢又唔係叫黏嘅，佢有啲總之飲落口滑潺潺咁嘅有少少。唔係我唔係嗰個質感啊，係嗰個杯嘢嗰個色水同個樣啊，個色水係啦，個色水個樣係有啲蒙蒙查查咁，但係佢又透明噶嘛。係啦，就覺得係啦嗰種感覺都會唔係寶礦力咧？其實唔知啊，唔係嘅，有機會可能係。咁好啦，咁飲完之後，咁開始個人就咁，佢又唔知點解又喺我頭度唔知敲啲乜嘢啦。但我唔記得佢當時揾咗啲咩嘢嚟喺嗰個頭敲嘅飯碗，唔係飯碗，唔係嗰啲不落嗰啲係嘛？唔係嗰隻，我唔記得佢總之喺個壇度唔知攞咗嚿東西軟腍腍嘅東西喺我個頭喺唔知又喺我面前演我咁，跟住就喺度攞嚟逐下，咁跟住之後個人係開始清醒啲嘅喎，即係開始清醒翻好多，跟住之後所以後期就咁我媽就當然要俾一封嗰啲咪又係利是仔入邊唔知裝住啲咩啦，咁又唔知叫我袋住喺身定唔知掛喺身唔知幾多日咁樣，咁跟住之後就咁之後係啦，乖乖地冇人講嘢，跟住就嗌咗我走啦，散啦，係啦，咁跟住好啦，咁跟住當然我呢件事就即係當然好似就嗰段落啦，咁但係原來我後尾當我再大啲嘅時候，即係當我大個仔嘅時候咧。跟住我就翻屋問翻我媽，即係呢件事係我當然有一次同我媽食飯喺度即係究竟發生緊咩事？係啦，閒話家常，突然間講起呢件事嘅時候，跟住我媽 OK 得等一等先，嚟到呢一度咧，我哋要去廣告先。究竟發生咗咩事咧？廣告過後，我哋就繼續守靈夜話，聽下陳師兄講究竟發生緊咩事咧？嗰陣時又落搞錯啊！邊個啊？邊個打嚟啊？先啦，嚟緊啊！喂，咩啊？你講咩啊？聽唔到啊？咩風月話？風月咩啊？風月場所咩啊？咩風月交易啊？風月無邊啊！得啦，一定會聽，係咁啊！華明電台本地頻道主打節目《風月無邊》，歡迎你每一個月隨時收聽，多謝。風聲雨聲讀書聲，聲聲入耳。家事國事天下事，事事關心。港人治港，聽講事，港人講事。你而家聽緊嘅係黃明電台本地頻道。今日守靈故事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地縛靈。
我哋好多時都會話冤鬼纏身，究竟地縛靈係啲咩嚟嘅呢？同揾替身又有啲咩關係呢？相傳地縛靈亦即係喺意思上面嚟講呢，枉死嘅人，佢哋喺死咗之後仍然會保持翻自己嘅人形，甚至乎根本就唔知道自己死咗㗎。就算知道自己死咗，亦都因為業力嘅關係，佢哋冇辦法離開意外死亡嘅地方。尤其係自殺死亡嘅人，又或者交通意外死亡嘅人，因為佢哋嘅怨氣都比較重㗎，所以佢哋喺原有意外嘅地方要重複再重複咁去做當日發生意外嘅形態同埋情況㗎。咁究竟地縛靈佢哋要點樣先可以解脫呢？有人話地縛靈佢哋當佢哋受到懲罰嘅時候諗唔通，於是就要揾替身去做解脫啦。亦都有人話佢哋當陽壽盡嘅時候，懲罰到陽壽盡就會離開啊。其實最簡單嘅方法就係揾翻佢哋嘅屋企人去幫助佢哋打齋超度，咁就可以為佢哋解脫嘅啦。好，廣告過後又繼續守靈嘅話啦。啊，承上題頭先就講到關於呢個遇到嗰個伯伯，跟住就飲神茶啦喺神台。係啦，一杯奇怪神茶。跟住就嚟了啦開始。咁啊事後其實你有問翻啦，即係比較大個啲嘅時候，即係有自己嘅記憶同意識嘅時候，就即係都有問阿媽究竟發生緊咩事啦當時。你阿媽其實答咗你啲咩？哇，嗰個答案都幾令我驚訝。嚇！咁點解咧？其實咧，原來翻好翻咧，嗰個伯伯咧，係其實係我屋企人嚟。都係屋企人。係，其實嗰個屋企人係邊個咧？嗰個係我阿公。係啦，因為其實我阿公其實就喺我媽咪好細個嘅時候已經唔喺度噶啦。咁所以其實我係一路都冇機會見過阿公究竟佢本人係真人係點嘅樣。咁跟住佢形容翻俾我聽就係話嗰個應該就係我阿公嚟。咁喺我哋拜，咁喺我哋拜我姨媽嘅時候，咁再諗翻起咧，再講翻咧，原來阿公個墳嗰佢嗰個墳咧，其實就喺我姨媽嘅左近嘅啫，喺附近。咁但係可能因為都日子耐咗，咁可能屋企人都冇懷疑，因為其實可能我屋企人後半，即係嗰啲長輩級嗰啲，即係到呢啲咁嘅大時大節咧，其實就會一次過拜嘅喺呢啲時候。但我哋都有拜佢㗎。其實有㗎，按道理嚴格嚟講嚟，我哋有時我哋屋企人，即係講緊我啲長輩，佢哋會喺佢哋嗰個壇嗰度咧，一到呢啲咁嘅日子嘅時候咧，都會拜一拜佢哋。同埋都會品報㗎啦。係啦，咁同埋即係如果佢將香受香，其實我屋企即係講即係我公應該都有嘅。係因為我聽我媽講咧，我公嘅神主牌其實都喺個壇。都啱嘅，佢係笑住咁對你。係啦，笑住咁對你，其實即係佢 OK 嘅喎。OK 㗎，OK 嘅。佢嘅生活係 OK 嘅。係咯，咁所以但係就都解釋唔到啊！其實後尾解釋到一樣嘢，點解會出現咧？其實因為我冇見過啦，阿公我一路冇見過佢啦，咁可能即係咁樣去理解啦，即係阿公就想見下自己嘅外孫，但係冇估到撞咗煞。係啦，就係冇諗過會喺嗰個情況底下會撞，即係會影響到我。咁再講翻咁啊，到我啲長輩喺個壇度，佢講啲咩咧？咁當然我又到而家都未解釋到啦。咁就略都係稟報翻俾你聽，有啲咁嘅情況發生。咁亦都好神秘地，我嗰個長輩係知道發生咩事。其實我媽原來後尾同我講咧，其實係冇乜點同佢講過咩事，佢可以噏翻俾你聽。講俾你聽就係佢遇咗啲乜嘢，做乜嘢喺邊度做咩事，喺嗰度發生緊啲咩事。係啦，就好奇怪喎呢件事啊！咁其實係咪即係意味住一樣嘢就係你阿公當時跟咗你翻屋企咧？有可能。係啦，有機會就會真係。因為你講到話夢境裏面都見到佢啊嘛。係啦，其實呢個係咪夢境，其實定係我定係真實？真實咧，真係已經唔記得啦。係。咁淨係記得嗰個畫面係點樣啫。係。咁究竟因為嗰個夢境係定係一個事實，我真係唔記得咗啦。嗯哼。係啦，咁可能你話齋會唔會阿公已經跟咗我翻嚟咧？
可能係啊，或者係都即係對於我哋可能係一啲我哋始終都係外孫啊，即係始終係孫，始終係未見過啦未見過啦。咁可能好奇又想了解我多啲，即係我當係咁咯，唯有時可以係。OK，嗱，咁其實以前我都聽過一個故事，就係關於有一個家庭咧，就係又係咁嘅，就係個阿爺咧就過身，但係當時佢嘅啲孫咧好細個，咁佢有啲唔捨得嘅，其實即係咁就過咗身啦，諗住話啊又兒孫滿堂咁樣過多一段時間先好走啦咁，點知就突如其來嚟咗個 cancer 咁就死咗啦。咁之後就每一晚咧啲細路仔咧就喊得好勁，咁啊後來咧仲病埋，咁先至又係類似咁嘅狀況，就送即係睇醫生又唔好啊，又成咁先至話送去嗰啲神壇度去所謂收驚啦，咁去睇一睇啦，後來先發現原來係阿爺唔捨得佢哋，咁就想就變咗成日嚟睇佢哋。結果咧就搞到咧啲細路仔嗰個運勢個運氣唔好啊，即係會有危險啊，咁就亦都有個講法就係呢啲如果過分唔捨得留戀嘅話咧，隨時會帶啲細路仔走嘅，咁係啦，會有咁嘅狀況，咁所以變相就要講數啦，要用講數嘅形式就係同佢稟報翻俾你聽，嗱，其實你死咗噶啦，我亦都明白你掛住佢哋。咁但係陰陽相隔啦啲嘢，咁我哋要面對現實啦。咁所以最後就點樣處理呢？就係話如果遇着祖先嘅話呢，佢哋就唔會用一啲好激烈嘅手段去處理嘅，通常都只會用到就係話俾你聽，稟報翻俾你聽，遇着咁嘅狀況，你唔好再翻嚟啦。咁你如果真係想睇下你過時過節，你先至喺翻你自己嘅居住地嗰度等佢哋嚟探你啦。咁但係就千祈唔好去再揾佢哋啦。咁佢哋通常都會 OK 嘅除非就係有啲可能前世今生嘅嘢，一啲未了啦，所謂但係我都其實都幾神秘地係會，即係當我再大個啲之後再傾翻呢個話題，係咁即係到我再有機會真係見到阿公張相啦，咁即係大家望一望，哇！當堂嚇咗一跳，真係嚇一嚇㗎，其實即係就係當年嗰個伯伯咯，係啊，真係好係一個幾驚訝嘅一件事嚟嘅，其實真係你望翻。咦就咁嘅咁熟嘅咁係啦，咁一路其實都冇對於呢啲嘢，其實我抱住一個即係冇乜特別嘅感覺嘅，其實即係我唔會話對一啲即係比較我哋成日會見到啲鬼怪啊、神奇啊、詭異嘅嘢，我又唔覺得有啲咩嘅好恐怖啊，或者係好驚啊咁，即係成日都會抱住一個即係好普通嘅心態啦。當然因為有時我都會諗，即係我哋當然。好現實咁講句，人我哋離開咗之後就乜都冇 nothing 噶啦，都係一樣噶啦。係啊，都係同佢哋嗰陣時狀態一樣嘅。係啊，睇我哋去邊嘅啫。即係有人就話會去天堂去地獄，唔知啦，即係所謂萬般帶不走啦。就唯有業隨身啦，淨係。我突然間諗起第二句，係咁樣啦。咁所以即係我有時啲朋友或者係我有時都會就我哋嚟私底下我都會有時久唔久會噏兩個俾你聽啊，噏啲俾你聽嘅時候，咁我又佢哋會覺得好恐怖啊，或者係即係可能一般人嘅心態啦，即係對於佢哋呢啲朋友嘅形態啊，或者係佢哋嘅理嗰個概念咧，會覺得係好恐怖嘅一件事。咁但係我可以有時又話俾大家聽，即係有啲嘢又我自己親身經歷之後，我又唔覺得係好恐怖。即係有時都會覺得其實會慣嘅。係啊，真係會慣。同埋你開始有時候，我曾經有段時間可以分享下，係真係會真係分唔到嗰個係朋友定係呢個嘢係咯，究竟係實體啊，定因為係虛體咧咁？因為真係實在太，即係佢哋有時啲狀態同一個。即係後來嚟講，就係你會點樣可以慢慢分得到咧？其實即係咁含糊不清喎，其實。係啊，到我再。我諗我再大個啲，即係再大個啲去到小學，即係可能高班啲啊，到中學嘅時候咧，咁我開始對呢樣嘢嘅 concept 強咗啦。即係我對於呢班朋友嘅 concept 長咗，咁再加上係即係經歷過上一次呢件事嘅時候咧，咁再自己留睇下，其實就會發現我就開始係留意得到多啲啦。因為有時候
原來佢呢班朋友咧，其實係有啲時候我見到有啲特徵可以形容到嘅，例如啲好無表情啊、眼放空洞嗰啲樣咧。我發現我好多時候都會見到呢一類型嘅人，係即係佢哋當場喺度做，即係冇辦法。即係冇辦法會睇到一種表情嘅。係啊，你可以形容一個無表情嘅狀態啦。蒼白無力咁會唔會有啲？佢又未去到蒼白無力喎，即係個氣息都係一樣，可能差唔多。只係佢嗰個樣完完全全好似一個木頭雕出嚟嘅表情咁。或者我唔可以憑佢嘅姿態嗰個姿態去形容咯。係，即係只可以話有時望到佢一啲嘅大部分都係靠感覺嘅。呢個事實，即係你會感覺到佢冇氣息嘅，其實係啊，你會覺得唔係一個人，即係唔係一個人嘅氣息啦。係啊，總之就會覺得我睇親通常都係靠感覺，因為即係經過嗰次發生咗事之後，我啲長輩成日都提我，叫我唔好亂講嘢。第一唔好亂講嘢啦，咁第二唔好亂咁望啦。係啊，當然就唔好望，即係見到都唔好望啦咁樣。咁第三樣嘢就係盡量，因為其實我一到農曆7月啲日子咧，我媽就會好緊張。格外就會好緊張，因為到而家都係，即係仍然都擔心會有事發生啊，擔心我會有啲咩事。即係呢個係我即係屋企人都不斷咁提醒我。咁當然我到咁大個，我已經冇理呢回事啦咁樣。咁仍然都係。咁其實都冇咩特別嘅，老實講，可能對你嚟講都已經見過習慣咯，係啦。係啊，所以仍同佢哋即係曾要同佢哋即係點講，同見到佢哋啊，或者係。有啲時候嚟，我喺我舊居嘅時候，我需要真係有機會同呢一班人相處。有冇試過去挑釁你或者撩你啊？佢唔可以有挑釁嘅，即係佢有一啲可能嗱，我聽講咁講啦，就係話如果當佢嗰個法力高強，所謂嘅靈力高強一啲嘅時候，佢會 feel 到你見到佢噶嘛？其實唔係，佢哋都知㗎。即係佢實會知嘅喎，咁會唔會去做一啲挑釁你嘅動作啊，或者去測試你究竟你會唔會俾反應佢啊咁嘅咧？你有冇試過咧？咁啊冇喎，暫時就冇嘅。好笑我去講下最細個啲嘅時候，我見到喺風扇咧，我講過俾你聽，唔知會講過俾你聽。喺我嘅一個好笑嘅畫面就喺個風扇度。咁我當時我記得我同我舅父瞓嘅，因為我瞓上下架床嗰啲啊嘛。咁係咪喺風扇？個風扇咧見到個人頭啊嘛，我話見到個人頭，一個長頭髮嘅姐姐啊嘛，長頭髮姐姐見到眼耳口鼻好清楚，望住我笑啊嘛，即係你見到你隻手飛喺度 say hi 啊嘛。咁跟住我係嗰時3更半夜，突然間趌高個頭，趌高咗人，跟住同姐姐 say hi 啊嘛，姐姐 hello， 係啊嗰啲 hello 咁樣。跟住將件事話咗翻嚟俾我媽聽，我媽嚇到面都青埋。呢個係好再細嗰啲啊，即係好舊嘅舊居。係啊，當時好舊嘅舊居，即係仲係。嗰陣時喺邊度嘅嗰個舊居？邊區？我喺大角咀住。大角咀區啊！講起大角咀，一陣間都會講到呢一方面嘅嘢啦。係啊。咁啊，講到呢一類似嘅經歷咧，就係其實嗱，大家都知我住將軍澳啦。咁其實將軍澳呢地方咧就。你話山明水秀就唔係嘅啦，肯定係啊。咁我記得我好細個嘅時候都喺屋企都會有經歷過類似咁嘅嘢，不過就唔係你所講咁實體嘅。即係唔係嗰啲黑路嗰啲啊嘛？冇嘅，唔係呢啲嚟嘅。我見到嘅咧係咩嚟咧？話說咧有一晚咧就我媽我爸好奇怪嘅，就係覺得我點奇怪咧，我就無啦啦就睇完電視啊，熄燈啊，瞓覺啦，咁我無啦啦咧就彈上阿爸阿媽張床上面，我就同阿爸其實攤咗喺床度，我就話阿老豆成地都係嗰啲唔知嗰啲一條條唔知咩嚟嘅咁，係啊，其實我見到啲咩咧就係紅色嘅一撇一嚿嘢，好似香腸啊，用香腸嚟形容，但係好大條嘅，成地都係大條香腸，成地都係，所以我見到嘅咁嘅影像。咁於是乎咧，我就跳咗上去同我爸講嗰樣咁嘅嘢，跟住我媽我爸都話冇啊，邊有啫，瞓覺啦，邊有啫，翻去瞓覺啦。咁我都仍然我唔肯落床，唔肯落佢張床，我都仍然話有啊，仲喺度啊咁。跟住隔咗一陣就冇咗啦，冇咗我先就話冇咗啦，就翻去瞓。其實盈希，我真係想問下呢個問題，呢個係我咧有時我都會問下啲朋友。你會唔會發覺咧？其實我哋有時候會見到呢啲嘅狀態啊，或者見到一啲好奇怪嘢嘅時候，會唔會覺得自己係有幻覺？
如果我眼中就，因為我好偶然都會有類似咁樣嘅嘢，所以我有陣時好多時我都會覺得係幻覺。係。我寧願用幻覺嚟形容。係啦，通常我哋都會諗下，即係尤其我同你而家都係做緊嗰類型嘅機構啦。咁我哋都會諗下精神病嘅做。係啦，我同你做緊一啲精神病康復者嘅機構啦。咁都會諗下。其實呢啲會唔會係一啲嘅病徵嚟咧？即係會唔會係當我哋再認識多啲唔同嘅情緒病嘅時候，我哋都會諗一啲我哋所見到嘅鬼怪嘢，其實係咪啲？係咪絕對一定係鬼怪咧？嗰啲咁，其實你冇辦法解釋到啊嘛！真係呢個係啊嚇，好離奇，好離奇嘅嘢嚟嘅，根本係嚇。咁嗱，就算咁講啦，即係搬咗嚟住咗十幾廿年咁啦，咁其實有冇見過嘢就真係見過嘅，即係虛體多過實體嘅，見嘅嘢就試過最嚴重嘅地步去到咩咧？就喺電視機嗰度反映咗一個影像出嚟啦。嗰啲咯，佢唔係一個電視機度爬出嚟，而係咧佢係一個倒影嚇。你燈光火猛，凌晨時分，你無啦啦喺個電視機冇開嘅，黑麻麻底下你會見到嗰個電視機個顯像嗰個熒幕上面倒影咗一個人坐咗喺個梳化度，係好實在咁嘅喎，喺個電視嗰個屏幕反映度。但係你再望喺嗰個梳化度，明明係冇人噶嘛，係我頭先坐嘅位置嚟噶嘛，點解突然間有個人咧坐喺度嘅時候，你就會 O 咗嘴咯嗰下。咁但係後來慢慢有陣時有啲黑影飄過啊，白影飛過啊，甚至乎近期眼尾睄到有個細路坐喺呢度啊，咁但係又會覺得究竟我係幻覺啊定係啲咩咧咁？其實我都有諗過咧，我就會有啲思疑啦。係啦，即係會諗下，即係有時候我哋會當有啲呢啲咁嘅奇怪嘅事件發生咗之後，係啦。咁我哋當然有時候我哋都會好科學咁去解釋，會唔會係人一啲即係佢嗰刻，當然佢有啲情感上嘅嘢，令到佢有啲條件性反射，係啦，反射咗出嚟，會唔會有類似咁嘅嘢咧？咁我已經思疑緊啦。係啦，都會諗下係咪喎？咁但係我又會調翻轉睇即係咁多年喺我即係人生咁多年一啲經驗或者係經歷入邊。你又唔會無啦啦會同一時間發生咁多樣一啲咁多奇怪嘢嘅，即係除非即係急速講句，即係我長期病患啦，即係人哋都係因為嗰啲咁嘅一啲即係病患一啲病啊，或者係有啲狀態去影響，但係有事實上又未必係喎。即係你有時候我可以話俾你聽，嗰樣嘢好實在，的確真係好實在。當我再研究下一啲即係有啲病徵啊，或者係一啲即係情緒病嘅病徵之後。其實有啲嘢可以不後而係一樣噶，係咪有時喺度幻聽啊，有啲幻覺啊、幻臭啊，但當你再平靜啲、再理性啲去諗，其實有啲嘢未必係。但係你又區分到喎，其實分到嘅，係會區分到嗰樣嘢唔係幻覺嚟喎。即係你就算我哋有啲 user， 佢都會食藥噶嘛。係啊。咁你食藥其實一路都係減低緊你個情況發生。係啊。咁你唔會食完藥仍然都會見到，除非啲藥力唔夠啦。咁如果唔係唔會噶嘛。係咯。咁同埋你有冇？我唔知有時我自己講個好親身經驗就係真係 touch 到嘅。係。嗰個狀態我係摸到佢。你特登就係做？我唔係特登做嘅，其實。唔小心。係你唔知點解唔好不覺意地咯。係啦，不覺意地咁真係做咗樣嘢，係摸到一個東西。係。咁我又唔相信一個幻覺可以去到咁真實，可以摸到啦，係啦，即係我覺得我種幻覺未去到咁真實，咁即係嗰件事令我話埋佢突然間轉頭做咩摸啊？係好驚，佢唔好擰過嚟，千祈我都記得冇，好似冇。佢冇轉過嚟嘅，冇，但係你摸到佢，我摸到佢嘅，即係有樣嘢唔會維持得咁長日子咯。即係我諗，但係個情況就係你由細到大都有咁嘅狀態。係啦，即係我唔係話中間有段時間發生噶嘛，我係一路 keep 住 long time 都喺度。即係除非我由細到大都曾經都係有病。如果你由細到大都有問題就話啫。係啦，即係如果我係有病，唔係咁啊嘛，唔係啊嘛。咁所以就呢樣嘢又好容易去區分到。咁同埋你會知道嗰啲係一個乜嘢狀態嘅。係分得清，分到㗎。係啊，所以其實好
即係好奇怪呢種感覺係一路維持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咁到我真係再大啲嘅時候，開始區分到，我就知道有啲嘢要避忌，學識咗有啲嘢係不能講、不能説，係啦，不能聽、不能回應嗰啲，就不能做。OK， 但係你有冇見過佢哋會害人咧？真係好彩慶幸啦，一路都未見過。即係你所見嘅嘢就未試過，未見過。例如推人落路軌啊，咁有陣時喺月台車站你都有機會見到㗎。係啊，多唔多其實？月台當我搬咗去我而家新居嘅時候，即係呢個我搬咗入嚟，而家搬咗第二個地方啦，第二個地區，我都搬咗10年到啦。有的確係見到嘅。係佢哋係，但係佢又冇乜特別撞，冇乜特別坐喺度、企喺度。冇喎，企喺度咯。係企喺度、坐喺度、瞓喺度都見過。即係你呢樣嘢好真實㗎嘛？你冇日見到一個人瞓咗喺個路軌入邊㗎。喺路軌裏面啊，中間咧瞓咗，好命嘈嗰度。係啦，瞓咗喺度，呆若木雞咁。係啦，即係點解有咁嘅咧？即係如果你細個嘅時候，可能已經指住佢，我點解會有個人喺嗰度㗎？即係我大，如果啲人可能已經撳緊緊急掣。係啦，跟住大家就會喺度嗌，跟住聽到呢陣時咁樣，跟住之後就可能嗌曬，跟住撳掣咁樣。我真係見過喎，即係我唔開名啦，我住個地區。但係我住嗰個地區嘅地鐵站好出名。因為都話有呢個係啊，好有啲故事噶嘛，嗰個地鐵站。咁我個地鐵站係零零舍舍，唔知一條條都唔係咁，係我條嗰個站咁嘅。有3個。其實係有當年嗰個設計係因為佢原本想，即係沙中線，而家嘅沙中線咧，其實以前係諗住喺鑽石山嗰度通出去噶嘛。係啊，但係衰咗啊嘛，係因為嗰個土質問題，佢冇辦法做到啊嘛。係啦，所以放棄咗嘅。放棄咗，跟住就多咗條士啤嘅，就變咗係一個掉頭用嘅。係啦，咁就無啦啦，唔知點解中間多咗條啦咁樣。話說我有一次出去探訪翻嚟，啱啱坐正4點幾嗰班車。咁4點原來好得意㗎，港鐵咧4點幾嗰班車咧，去到嗰邊咧，佢唔行左線㗎。佢入中間㗎，係啊，我都真係坐咗喺中間嗰條線嗰度。有冇啲驚恐嘅感覺啊？唔覺得驚喎，冇咩特別啦。冇通去鬼門關啦，最後好順利地翻返去啦，係咪？呢個又係事實證明一樣嘢，冇事啊。呢個又係我最近 Facebook 入面又見得翻呢個古仔，我又睇翻呢個古仔咁啊。咁我住喺嗰度，風水有問題啫。係啊，嗰度係真係形容有風水有問題㗎啦。咁當然我唔係住嗰條村啦咁樣。咁其實係嘅，咁的確係我搬咗嚟即係搬咗去嗰邊地區10年到啦。係咁少啲嘅，我的確翻咗嚟呢，即係過咗嚟呢邊之後，喺呢一邊。即係睇得少咗嘅。係啊，感應都少咗。係，即係可能都有人話，即係我啲長輩又話，可能真係人大咗咧，當你磁場越強嘅時候，鈍咗。就嗰另一方面就鈍咗啦，都會弱咗嘅，即係的確係會少咗，會見即係少咗。以前我有朋友都係咁講嘅，睇下你會唔會再接觸翻類似咁嘅職業啊嗰啲啫。係啊，或者係會唔會有人咁講過啦？係啦，當然啦，我唔係講殯儀嗰方面喎，係講緊靈媒嗰方面嘅嘢。的確係有陣時我啲長輩都有興趣介紹你啊嘛，帶我入行嘅。有咩興趣啊？係當時入行都原來都。收入都幾豐富喎，梗係豐富啦！嗱，揼2下個台，撒2下米咁引起上嚟。不過咁講啦，揾呢啲錢就以前啲人形容係折墮錢嚟嘅。係啊，折壽噶嘛，折壽錢啊，因為折福啦、折壽啦，咁唔係一件好事天機不可泄漏。係啊，咁去到呢度，因為可能我又住個地區咧，又比較和平啦喺嗰度。係，咁地理環境又非常之好，因為我屋企咧。係每一朝到6點鐘會聽到呢個正聲院聽到敲鐘聲。敲鐘聲啊？係6點鐘到人哋咧清晨第一鐘啊！我唔知大家唔知自己係咪住嗰邊。其實如果大家有懷疑咧，5點6點咧，我因為有時候會有時瞓唔着咧，會坐喺度坐喺等佢敲鐘，係坐喺窗口坐喺露台咁樣睇書啊！因為睇唔到劇啊，會坐喺度睇書啊或者聽歌啊，咁坐咗喺度望街冇嘢做。咁咧，你會聽到6點零鐘咧，你就會聽到自然院就會敲鐘。哦，係啊，即係哇，都幾遠㗎喎，其實。但係佢敲嗰下都幾大聲，睇嚟。唔係因為個環境好靜，暮鼓晨鐘啦。係啦，好似唔係暮鼓晨鐘，可能係。但係我唔知點解咧，係聽到鐘聲。好清脆嘅聲。
你唔好話清脆，但係你聽到咯，隱約聽到咯，就係噔咁樣樣。係啦，即係嗰啲聲啦，係啦係。咁，但係我又喺度諗，因為其實你都知我住邊啦，距離嗰個電鑽都有啲距離噶嘛。好遠嘅其實，係啊，都幾遠嘅。雖則我屋企望埋去好似好近，但係其實都係。但其實好遠嘅。咁但係佢敲到嗰下因為又聽到我當時嗰個環，可能我屋企個地理環境咧，因為好似咧，我成日都形容我屋企個環境係一個峽谷嚟噶嘛。碗盤咁啦。係一個碗盤咁咩？咁啲聲嘅回應程度咧，即係佢一敲個下就嘣嗰聲，啲聲嘅反撞力就去到我嗰邊咧，就都仲聽到咯。係你會聽到有時好靜，或者當然啦，凌晨冇有飛車啦，即係飛車擋唔飛，唔喺嗰條高速公路飛車嘅話咧，其實係有啲好清楚嘅聽得。係，即係聽到呢啲都係嘅。係呢啲雀仔聲啊，或者係各樣聽到鐘聲都聽得清楚。OK 嘅喎，咁我唔知係咪因為係咪真係正係因為即係有個靜院喺附近。嗰附近又冇乜太特別嘅嘢，都冇咩特別嘢。係啊，即係以前我住嗰度比較陰沉咯，因為我成日都講以前我住嘅舊居大角咀嗰啲樓啊，或者係你啲街係真係格外寧靜噶嘛。因為始終以前係工廠區，我住當年都仲係工廠區，都仲係好繁榮嘅工廠區，都仲係好多唔同嘅工廠仲駐紮喺個地區。咁咧到夜晚就真係好靜㗎啦嗰度，係尤其喺嗰條街。其實如果大家有聽過我有陣時喺今日好心情做節目又好，定係舊底嘅手鈴夜話都好，其實我都有分享過嘅，就係所謂一個地區嘅退氣現象呢，即係所謂嘅環境啦、風水啦。呢個退氣現象呢，你會留意到嘅第一樣嘢就係佢哋有幾大特點㗎。第一就係樓宇嗰個結構啦，即係比較舊、好殘舊嘅地方㗎啦。第二樣嘢呢，就係佢哋附近周圍嘅樹木嘅生長速度同埋個程度咧係好差嘅。但係咁講啦，我引幾個例子啦，引幾條村啦。一個係馬頭圍喺呢個土瓜灣啦。一個係彩虹啦，咁就坪石啦嗰一帶啦。仲有一個就係彩雲。你會睇到㗎。差好遠，全部我都以前工作過嘅地方嚟。呢幾條村咧，其實都係咁上下年紀嘅啦。係啊。但係你會發現咧，退氣退得最快咧係彩雲，係啦。彩雲最近翻新過啫，但係我話俾你聽，唔夠1-2年又就頹晒㗎啦。退氣退得好快，你留意到佢哋嘅樹木生長咧係好差嘅，其實係咩？甩皮甩骨嘅比較。即係佢哋所揀第一個樹種問題啦，可能。二嚟就係嗰個環境開始有即係所謂嘅地氣衰退嘅現象啦。第二就係彩虹坪石啦一帶啦。咁其實亦都有科學根據嘅，就係太污糟啦啲空氣，都頂唔順啦。咁但係咧，你又講唔過馬頭圍都係好犀利㗎，但係馬頭圍嘅樹木係 OK 㗎。OK 嚟㗎，好翠綠㗎，所以呢個就係所謂，如果地方個地運個氣勢咧開始減退嘅時候咧，你做幾多嘢都有限，都冇用但唔係，我屋企樓下有棵唔知係榕樹咩我唔記得啦，係好濃密喎，仲要去睇下係咩樹咯，係啦，真係好，你要睇棵下喎。所以教路一樣嘢就係喺個地方你唔想去咁快退氣退得咁快咧，其實。揀嗰個樹嚟到種咧，好緊要嘅，真係，千祈唔好揀一啲即係常落葉嘅植物。咁啊冇喎，咁啊好嚴重嘅。因為我見到我即係屋企附近嗰棵大榕樹，唔知係咪榕樹啊？我成日都唔識分啲樹木嘅種類，好大棵，好多氣根㗎嘛。有一條垂落嚟，係細葉榕啦嗰啲，係咯，唔知啦。咁我成日咧係行過嘅。嗱，我唔知係我自己真係純粹個人感受，覺得唔 OK。係，我覺得唔舒服嘅，成行過嗰個位。我好老實講句，榕樹係最野陰嘅，其實係真係好唔舒服，最招陰嘅。我唔明點解有時候都奇怪，我唔知大家屋企附近有冇啲類似細葉榕好似你話齋榕樹嘅地方。出嚟頭先你經過嘅地方咪係咯？係咩？我有2大棵細葉榕喺嗰個馬路嗰度啊嘛。冇為意添咁樣，遮住晒噶嘛。冇為意添，但係因為嗰個人氣旺啫。唔係，我成日覺得點解我唔舒服咧？係因為我有時即係有時翻工，我哋翻夜咁，我有時夜翻屋企嘅時候，10點到11點聽到落即係棵樹啲雀仔仲喺度嗌喎。
好奇怪嘅喎，即係我唔知點解我嗰棵樹上面嗰啲雀仔好奇怪。咁呢個其一啦，我其二係我永遠都住咗咁多年啦，我從來未見過有雀仔，但我永遠就聽到雀仔聲。你見唔到佢，我見唔到有雀仔咯，即係可能屎都冇得搭個地。屎有咁即係有啦。有雀，只係見唔到啫。但我係永遠都見唔到雀嘅喎。即係你會，即係當你有時我曾經真係有一段時間，我真係好鬼留意下，即係當你要換季啲即係百候鳥要走嘅時候咧，我係真係走去望下冬季嘅時候，係啦，即係轉冬嘅時候啦。咁我就走去望下，即係我因為我屋企有即係我屋企棵樹其實先喺我屋企隔離嘅啫嘛。咁我喺後梯其實望落去就望到棵樹噶啦嘛。佢高極都唔會高我，我諗一定唔會。係啦，咁所以咧我就喺樓，因為我住比較高層啦，咁我就望落去啦。冇鳥巢啊！即係完全一個鳥巢望，巢都冇一個。係啦，但你硬係成日聽到雀仔聲嘅喎，即係我有一樣好詭異嘅嘢啦。咁第三就係嗰棵樹個形態，因為生得唔靚。佢好似巢皮的老人家咯，我成日都講，即係好巢晒皮咁樣，同埋嗰啲氣根啊，氣根好長嘅。係佢棵樹都好大棵。我入到你條村，我都成日感覺到點解啲氣根掟晒落嚟。係啊，你諗下啦，我哋都即係嗱，老實講嗱，冇開名啦，但係嗰條村咧好得意㗎，種好多榕樹㗎，其實。係啊。但係嗰條村連埋隔離條村都係㗎，好多榕樹㗎。啲榕樹有個特色㗎，就啲氣根咧全部係特別長，同埋咧掟到你咧，好似你要撥開佢嚟行路嘅。係啦。呢個事實嚟嘅，真係好奇怪。即係我都想講咧，我同你都叫山都頗為嗰啲，即係有個高度啊，所以冇理由，哇！啲樹根係抌到落嚟啊！其實我好中意榕樹嘅，不過我覺得幾討厭啫，咁樣狀況底下，即係其實佢生得唔靚，佢個形態。係啊，同埋係你會見到佢啲樹幹係一嚿嚿，即係一支支啊！我成日都形容係，即係佢哋啲樹佢嗰個樹幹，佢唔係樹枝喎，佢係樹幹喎。樹幹係好似一嚿嚿一條條，好似生腫瘤咁咧。係啦，好核突㗎。其實唔靚咯，即係意思有形態。係啦，咁我成日都係，因為每一次當我經過嗰棵榕樹，我都覺得好唔舒服㗎。係零舍舍嗰棵榕樹特別令我好唔舒服。即係比較招惹到啲嘢。但係你又見唔到㗎喎，有冇見到佢企喺樹下面一啲？我又感受，即係我個感受好強咯，即係即係我覺得個唔舒服嘅狀態係好強。但我又見唔到喎，就見唔到喎，係啦，即係好詭異就好難解釋唔到。即係我當然我都問我屋企人啦，咁我就去問我屋企人，我屋企人都會覺得係嘅，即係佢有時覺得呢棵嘢有啲奇怪，即係行過時候點解覺得有啲唔舒服咧？點解會覺得嗰種感覺好唔 OK？因為其實佢係零零細細，佢係大棵度咧係遮住咗啲街燈，即係當你夜晚嘅時候，你一到入夜你行過嗰位咧，其實有一段路仔咧。即係其實唔係好多步嘅，咁4-5步嘅路位咧，其實黑咗嘅。因為嗰棵樹遮住咗，俾人遮住，係啦，俾棵樹遮住咗啦，你棵樹。咁所以變咗，你會覺得好唔舒服嘅喎。話説咧，有一次喺沙田咧，其實我體質就老實講，我就冇乜靈異體質嘅。即係世代咁計埋，就係我骨頭比較重嘅，難聽啲嗰句。呢同我一樣。不過個陽氣咧就唔代表咁係強喎，原來話。都係。即係我係會有話 feel 到呢樣嘢嘅。尤其如果遇着係我嘅朋友，即係我嘅朋友係有咁嘅狀況底下咧，喺夜晚咧係好容易會感覺到一啲嘢嘅。呢個好唔知點解㗎，我總係即係。我想問下條跟住差嘅話題，同我一齊行放工返工有冇感受？暫時有冇喎？哎呀，好耐。好奇怪喎，咁講啦，阿陳師兄就同我共事㗎嘛，始終即係可能返工放工或者喺個 office 裏面，會唔會究竟有 feel 到嘅？好在目前為止冇感覺。冇千祈唔會有感受。如果咁講咧。我真係遇過有感覺嘅地方咧，就一定唔係喺我哋而家嘅地方。係，因為我哋嗰度都頗為多人嘅。新界嘅地方啦嚇，係咯。話説就喺新界某一次咧，就去有一個地方咁上堂。咁其實嗰個地方咧，就個設計係太舊式啦，就好似一梯兩伙咁樣嘅。其實個基本設計。
咁但係其實佢個門口擺錯位咧，所以佢一入到去，無論係保安嘅情況定係呢個有風水嘅問題，全部都有問題嘅，基本上。咦，咁熟嘅呢個地方？係啦，咁啊呢個地方咧，我試過有一次咧，就喺個門口上樓梯嘅時候，我已經感覺到點解硬係今日有啲唔聚財嘅感覺嘅咧咁啊！但係我又噏唔到究竟係 feel 到啲乜嘢。只係 feel 到一種嗰個好奇怪嘅感覺嗱。咁我通常 feel 到呢啲嘢咧，有幾個步驟嘅。第一就係膊頭重，膊頭重咯。第二咧就有陣時會毛管動。突然間毛管動。嚇，咁又或者冇毛管動就會係膊頭重噶啦。嚇，最嚴重係頭痛。痛啊！係啦，頭痛。咁但係我 so far 到而家，我只係試過一兩次啫。頭痛就咁但係真係試過好幾回都會有咁嘅狀況發生嘅。咁又話說試過有一次喺夜晚去，其實喺沙田嘅。咁有第四嗰次我飲酒，飲咗少少。呢次飲酒喎。我自從我大病一場之後，我冇再飲酒噶啦。但係嗰次咧就已經係講緊係好5年前嘅事噶啦。咁嗰次飲酒飲咗半罐啤酒啫，只係。但係嗰次就真係我第一次，我清醒嘅，我冇飲醉到，我知道自己冇飲醉。但係嗰次喺沙田大會堂對出嗰度咧，你會 feel 到好多嘢㗎，原來。我想問下你係咪講緊呢個新城市廣場同呢個沙田大會堂中間有條好長嘅樓梯要落去上面個平台個平台位，即係有間酒樓嘅嗰度。係同埋有個圖書館喎。係嗰個位。feel 到啲咩咧？我嗰陣時就因為嗰陣時有個靈異體質好犀利嘅朋友，又係同我哋一 group 人喺度飲酒啊傾偈喺度玩啊嘛。講到一樣嘢就係佢冇講任何嘢嘅。我同佢講，你 feel 唔 feel 到有班細路仔喺度玩好嘈？感覺嚟嘅啫喎，但係睇唔到嘅喎。感覺話俾我聽，好似有班細路仔喺度跑嚟跑去，你覺唔覺得？其實佢冇出聲。通常都唔出聲。但係佢問我，佢問我，阿希你係咪感覺到啲咩？佢不斷強調呢樣嘢咯。你係咪感覺到啲咩？跟住我先咁講嘅嘛，我話係咪有啲細路仔喺度跑嚟跑好煩？我咁樣講喎。就係嗰一次之後咧，我就明白到一樣，原來一個人當你去到一個比較放鬆嘅狀態底下，係會有咁嘅狀況發生。會喎。嗰次真係幾恐怖嘅。呢個就我諗你頭先分享咗，你話見到聽到班小朋友喺度跑嚟好嘈跑嚟跑去。冇錯。等我不如咁樣去個廣告。係啦，去個廣告先。我再講一個朋友話俾我聽嘅故仔，即係當然亦都係同我一齊，同你好似咁嘅狀態，類似咁嘅狀況。係再講俾大家聽個故仔係點啊？好啊！想知道陳師兄同盈希仲會有啲咩經歷同大家分享？請留意下一集嘅守靈夜話。以上節目內容只反映主持或嘉賓嘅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多謝你嘅收聽。你而家聽緊嘅係黃明電台本地頻道。